第64課第27題，咁一題呢係針對緊比色法嘅應用，就係講緊一啲醫院嘅技術員呢點樣去量度翻一啲病人血液樣本入邊嘅血紅蛋白水平咁樣。咁我哋知道呢，原來血紅蛋白呢，咁點解係紅色嘅呢？咁其實係同 FE3症有關。當然啦，佢入邊嘅結構呢都好複雜，唔係純粹呢係得一個鐵三離子嘅。好啦，咁但係呢，我哋再睇翻啦，喺呢個即係我哋如果要畫翻條校準曲線嘅話呢，咁我哋就係要好似上一題咁樣，我哋就要去揾翻即係準備唔同嘅標準溶液嘅血紅蛋白嘅。好啦，咁然後呢，攞呢一啲嘅血紅蛋白嘅溶液呢，去量度翻佢哋嘅吸光度。其實吸光度呢，亦等於嗰隻物種嘅顏色深度嘅。好啦，咁所以呢，我哋就做咗比色法嘅第一個步驟咁樣啦，咁就得出到唔同濃度嘅血紅蛋白到底佢嘅吸光度會係幾多。好啦，咁其實呢啲資料呢，我哋可以用嚟去畫翻一條校準曲線嘅。嗱，雖然呢唔係 A part 嘅部分，咁但係呢，我哋亦都先利用咗上述嘅資料呢，完成咗 B part 呢個校準曲線先。咁大家都記得呢，喺一個校準曲線嚟講呢，Y 軸係代表嗰個混合物嘅吸光度，而 X 軸呢就係代表血紅蛋白嘅濃度。而我哋知道呢，咁啊自然喺個坐標圖嘅左下方呢，咁嗰粒點應該係代表一個原點嚟嘅。好啦，咁但係再睇翻喺表格入邊嘅濃度，佢總共係分咗由0去到5個 mg/cm-3。咁所以呢，首先我哋亦都喺個坐標圖嗰個軸名嗰度去標記翻血紅蛋白嘅濃度呢，係以 mg/cm-3呢作為單位先。好啦，而且呢，佢由0呢一直去到5嘅，為咗可以用盡呢一幅坐標圖，亦都可以令到我哋之後得出到一啲更加準確嘅估算呢，校準曲線呢。咁我哋呢就會喺一度由0去到最盡呢，呢度應該係有2、4、6、8、10格嘅。咁即係呢，每兩個大格其實就可以代表一個 mg/cm-3。咁所以呢，喺一度我哋就可以列埋咁樣。去將嗰個嘅坐標咧用到最盡，就唔需要話呢一個大格就淨係得for一個cm-3咁樣。咁然後呢，我哋至於喺打直一條 Y 軸嚟講，因為呢，佢一共係有15格嘅。咁而你睇翻15格嚟講，點樣去評分呢？嗱，你會睇到佢哋嗰個吸光度係由0呢上到去0.192嘅。咁所以呢，我哋翻去個坐標圖，咁佢都係得15格，咁即係話呢，我哋盡量呢就係得用其中嘅10格，而每一格呢就係代表0.02咁多嘅。好啦，咁所以呢，我哋就繼續上去嘅時候呢，就應該係去到第10格，即係去到0.20嘅吸光度嘅。好啦，咁所以呢，上邊嗰度應該係用唔到，不過都冇辦法，因為呢，我哋一般嚟講每一個大格呢應該係代表1、2或者5咁大份嘅。如果我哋用即係夾硬用嗰啲0.03啊、0.04啊嚟標示嘅話呢，咁其實喺我哋去計算每一格嚟講呢，係會非常之混亂嘅呢啲細格嘅時候。嗱，好啦，咁所以我哋有咗呢啲資料之後呢，咁我哋就可以根據翻個表格入邊嘅資料呢，咁我哋就去即係去繪畫翻嗰5個坐標嘅位置。咁然後呢，我哋再用一條嘅直線將佢哋盡量連埋一齊。咁呢一條呢，就係我哋嘅校準曲線啦。我哋就可以之後做唔同嘅計算。咁但係呢，亦都提醒翻大家嗱，咁啊啲坐標呢，就自己去揾翻啦。咁同埋呢，亦都試下自己去繪畫翻嗰條嘅即係校準曲線。咁其實唔一定係要穿過晒所有嘅點嘅，因為呢，即係佢點都係每一個嘅量度入邊一定係會出現咗一定程度嘅誤差。咁但係一條線呢，就要盡量係去接近所有嘅資料嘅。好啦，嗱，咁我哋翻去前面嘅題目就係點樣去揾翻某一個血液樣本嘅吸光度係幾多？嗱，咁呢一個技術員呢，其實佢係要先去稀釋咗嗰個病人嘅血液樣本呢，稀釋咗30倍，咁然後呢，先至再用比色法呢，用翻啱啱嗰條校準曲線呢，揾翻個吸光度，將個吸光度再揾翻個濃度出嚟。
第一個問題就係話，點解我哋要將個血液樣本去稀釋呢？其實個答案好簡單。嗱，我哋本身而家去整嗰條校準曲線用緊嘅血紅蛋白溶液嘅濃度呢，其實本身都係比較低嘅。咁如果一般嚟講，個病人佢嘅血液樣本係嗰個血紅蛋白嘅濃度係遠高過呢個數嘅話，咁我哋即係要點樣先可以量度到一個即係貼合翻嗰條校準曲線呢？就要稀釋翻個血液樣本。咁我亦都可以呢節省呢一個嘅樣本抽取嘅份量，亦都簡單啲嚟講，我唔需要用咁多病人嘅血液呢，我都可以用嚟去做一啲測試。所以呢，主要係兩個方向嘅，除咗係可以減少去抽取一個嘅血液樣本之外，咁亦都呢係可以得出到同標準溶液相若嘅吸光度。好啦。咁然後呢，我哋就去翻 boy 嗰條題目啦。咁就講緊病人嗰個經稀釋嘅血液樣本呢，其實就係0.170嘅。咁所以呢，我哋要揾翻個血紅蛋白嘅濃度。咁我哋而家呢，就可以用翻條校準曲線，我哋針對翻啱啱嗰個0.170，應該呢就係喺Y 軸入邊0.16同埋0.18嗰兩個大格之間呢，中間個位畫一個點先。咁然後呢，我就平去畫翻一條打橫嘅虛線，去翻呢條嘅校準曲線，再拉翻落去 X 軸呢一度呢。咁我哋可以睇到個血紅蛋白嘅濃度應該就係等於4.2個 mg/cm-3 嘅。好啦，咁所以呢，我哋而家就可以去翻原本嘅題目。我哋就可以講翻啦，係根據翻呢條校準曲線呢，我就知道個樣本稀釋咗之後呢，個血紅蛋白濃度係4.2 mg/cm-3 嘅。好啦，咁所以呢，因為我而家要計翻佢原本嗰個血液入邊嗰個濃度係幾多嘛，咁佢又稀釋咗30倍。所以如果個樣本喺稀釋之前呢，佢嗰個血紅蛋白嘅濃度呢，應該係比而家呢個數高出30倍。咁所以呢，我哋就會用翻一個乘法呢嚟去計算翻最終一個血紅蛋白濃度，應該係等於126個 mg/cm-3 嘅。好啦，咁所以你得出咗呢個數值之後，咁我哋就可以去作出一啲簡單嘅醫學判斷。例如而家下面 C 個題就講緊啦，如果個病人佢係有一啲貧血或者血紅蛋白缺乏嘅疾病呢，佢嗰個血紅蛋白嘅水平係低過120個 mg/cm-3。咁但係而家你睇翻呢個病人呢，佢嗰個血紅蛋白濃度應該係126個 mg/cm-3。當然啦，你話喂，唔排除可能會有誤差嘅情況出現，咁但係呢，根據而家個數字，我就知道個病人呢，佢血紅蛋白嘅濃度係高過120 mg/cm-3 嘅，即係話佢係冇啱啱所講嗰啲貧血啊或者個相關類型嘅疾病。